請咗個機器人，對唔住啊。哦，唔緊要，唔緊要。係咁嘅。我好中意聽你節目嘅小圓姐姐，我都好經常聽到阿 Sam 哥同埋阿平常心佢哋，我覺得佢哋三觀好正嘅。我下面嘅故事，我想大家幫我聽下。其實，我請大家唔好鬧我先啊。我好怕人鬧嘅，其實我係咁嘅。我係想講下我同埋我奶奶嘅事。咩事？我同我老公咧係屬於早戀嗰種嘅，因為我哋12、13歲嘅時候係讀初中。我同我老公咧係隔離班同學，跟住我哋12、13歲啊？係啊，其實即係我哋唔係，即係我可以講係真係嫁俾愛情嘅。係純粹愛情嘅，唔係講條件啊，有冇錢啊嗰啲問題。我明白啊，因為咧你哋竟然咁早戀噶，呢個世間上咧係咪真係有咁奇妙嘅嘢咧？12、13歲咧就會認定對方為終身伴侶嘅咧？其實當時雖然係早戀，但係就冇話唔好話好光明正大嗰種確認關係嘅，即係你我對係有好感咁樣。哦，咁後尾啦，後尾係幾時確立關係啊？後尾我哋確認關係嘅時候係我讀咗大學啦。哦，跟住我老公咧係同我係即係點講咧？佢成績係冇我好嘅，跟住我可以為咗佢咧去一間低於自己分數線嘅學校，即係只係為咗同佢同一個城市。哦，即係咁，你係當時你係冇確立關係嘅，你係讀咗大學之後先至表白嘅，但係咧你都希望同佢同一個城市。我係希望同佢即係可以同佢喺同一個城市而去咗嗰間大學。咁後尾佢就嗰啲好搞笑嘅，佢係即係學校入邊咧，咪有啲徵兵嗰啲咁嘅咩？跟住佢就日聽到人哋講啊，嗰度啊去體檢啊，有50蚊啊做免費體檢啊。你知道嗰啲體檢一過咗，你就要去噶嘛，你冇得唔去啊嘛，你唔去係犯法噶嘛。咁佢去咗係咪？跟住佢去咗。咁點算啊？好彩定唔好彩咧？跟住佢去嗰個叫做嗰個單位啊，佢係有得出差嘅。跟住佢翻嚟嘅時候，已經即係佢去咗2年，中途係有翻過嚟嘅。佢哋翻嚟嘅時候，我哋有見面嘅，嗰種係小別勝新婚。跟住我哋係有咗個瓜瓜。跟住佢可以為咗個瓜瓜，佢話一定要留住，所以咁你要留住嘅話，你要符合國家嘅法律㗎嘛，咁你就要攞紅簿仔啦。跟住我哋攞咗紅簿仔之後，但係佢媽咪係唔中意我㗎。點解？呢個佢媽咪覺得咩有錢女啊，唔識過日子啊。咁佢屋企咧家庭條件點樣嘅？佢家庭條件。普通農村戶口，但係農村唔係個個都有錢噶嘛。佢係農村入邊比較條件低嗰啲。哦，佢媽咪係唔中意佢話有錢女啊，唔識過日子啊，呢啲嬌女啊咁樣嘅。佢係唔中意到我到，即係就算我有咗瓜瓜，佢俾咗我入門，即係佢不得已同我即係承認咗我同佢嘅關係，跟住。我老公佢係獨仔嚟嘅，佢有3個家姐。其實即係佢媽咪係生咗8個小朋友先至生到我老公㗎。咁即係佢有8個家姐，佢有8個家姐，佢有一個係最大嗰個係夭咗，跟住有2個係送咗出去俾人哋，即係話佢有5個家姐。其實佢係真真正正留喺屋企嘅得3個。3個家姐，然之後到佢見到嘅就3個。哦，跟住我同佢結咗婚啊嘛，跟住我原先咧係即係嫁之前啊，我係自己有份工嘅，即係你而家講嘅係10年前啦，我份工都過得去嗰種條件，即係嗰時候都有700K 咁嘅工資咁樣嘅，其實係過得。當時我自己係有儲錢嘅，跟住佢咧係為咗我係退咗伍翻咗嚟。跟住佢媽咪就唔滿意我同佢，之後佢覺得佢個仔為咗我放棄咗好多咁樣。跟住我咁你知道啦，佢係唔中意我噶嘛，佢又唔中意女喎。跟住好死唔死咧，我生嗰個咧又真係個女嚟噶喎。跟住佢係唔會幫你，即係唔會睇你嘅。當時我從結婚到養到個小朋友半歲已經係冇晒錢噶啦。
跟住我逼不得已去上班嘅，佢係唔想湊我個小朋友，即係當時第一胎佢迫於無奈啊，跟住。咁你而家第二胎生咗個仔定係女啊？我第二胎都係生咗個女。啊，咁然之後佢就係因為你生咗女而唔中意你。佢其實我入門前佢都唔中意我。佢唔中意你，佢家庭條件一般般，但係佢唔中意你，就係因為你唔識得過日子，呢個係佢嘅寶貝仔。佢覺得我撐佢唔起，因為我老公係1米88噶。啊，咁跟住我自己係1米58，我哋係30公分嘅身高差。唔緊要啦，人哋王祖藍同埋人哋嘅李亞男咧，佢哋都相差咁多公分啦，係咪？人哋仲男尊女卑咧，咪女尊男卑咧？跟住佢嗰陣時好搞笑嘅，我生住胎之後咧，即係我屋企呢邊啲習俗啊，生完小朋友咧，外家係會送禮啊嘛。跟住佢媽咪咧係，即係我奶奶啊，佢係喺市場賣豬肉嘅。佢跟住人哋咧，將咪送好多啲豬手過嚟俾產婦補身咁樣嘅咩？啊！跟住佢將佢攞嚟賣翻晒佢。佢攞去賣晒，佢斬晒，佢話斬到佢咩咁？佢話斬到佢好辛苦啊！斬啲豬手，即係人哋攞咗啲豬手過去，佢死賣晒啲豬手佢唔係俾你乜嘢係咪？係啊，當時因為我第一胎啊嘛，我哋係唔識得料理自己嗰種啊嘛。跟住咧，我外家仲送咗10幾隻嗰啲嗰嗰啲有毛毛嗰啲嗰雞嚟啊！啊！佢話佢當時佢話你邊度食到咁多雞啊？跟住佢喺出邊同人哋講啊！佢哋都傻嘅，送咁多雞嚟邊度食得晒啊？搞到我屋企餐餐銅本蒸雞食都食唔晒咁樣講。啊！咁然之後咧，跟住到我出翻嚟上班之後，因為有咗第二胎，已經係3年後啦。即係我當時已經知道佢係唔中意我，唔會幫我補身嗰啲咁嘅嘢啊嘛。到第二胎啦，第二胎我生咗出嚟都係女，佢直接醫院都唔過嚟啦。佢醫院都唔過嚟啊？咁你先生嘅態度係點樣？佢話佢要瞓覺啊，佢話唔得閒嚟醫院。咁我問你，咁你老公嘅心態係點樣？你而家唔好講你，唔使講你家婆啦，講你老公嘅態度就得啦。其實我老公對我係，即係你唔可以講話佢唔好啊，但係佢真係唔識得料理產婦噶嘛。唔識得料理產婦，你哋有冇咁樣嘅資本去入月子中心或者請月嫂？當時第一胎就冇了解過月子中心嗰啲嘅月嫂咧，因為佢屋企係宅基地啊，跟住佢有一個大家姐係個腦係芳村翻嚟嗰種咁樣嘅，即係你唔可以講佢好癲啦，即係佢係智商偏低同埋有啲偏激咁樣嘅。跟住佢個老公咧係外地嘅，即係我大姑奶同佢。咁我而家就係問你妹妹仔，我而家就問你嘅啫。跟住佢屋企係冇地方俾月嫂住，跟住我之前講過話不如我出去住月啦。跟住佢哋呢邊啲習俗咧，產婦係唔俾出去住月嘅，唔俾住月嘅，咁咪請月嫂咯。請月嫂，月嫂要過嚟住。咁有咩問題咧？呢度咧屋企咧就太細，冇位置住，因為佢屋企一家咧嗰本戶口簿咧係好厚好厚噶，係要2本戶口簿先寫得晒全部人嘅名嘅。咁好啦，咁你話唔得嘅話，咁樣又唔得，呢樣又唔得，咁你就要問你先生咯。我哋有月子中心嘅。佢就唔俾你出去住，你唔俾佢住，你就要同佢講明咯。你話俾佢知，如果係咁樣冇人照顧我住月，咁點算咧？你就老點你老公喺嗰度。我同佢講過，但係我老公就點講？佢唔係同我唔好啊。佢又第一，佢哋唔識料理你唔識嘅，你指導佢你要做乜嘢嘅，你就不斷咁樣叫佢去做。其實我自己當時都唔係好識，到過後我先知道原來係咁大問題。比如佢。即係我知道我家婆同我唔好，我知道佢哋同我冇乜怨。跟住其實我老公咧，從我有咗咧，佢係經常喺我身邊嘅。即係佢比如話我住咧，我入咗醫院嘅時候未翻嚟時候咧，佢經常真係除咗沖個涼，日日都踎喺我隔離噶啦，已經係。即係我啲洗衫啊、煮飯啊，即係你唔可以講佢識煮月子餐啦，但係已經係。佢係煮飯你食，即係佢唔知道邊啲對你好，邊對你唔好，但係佢係日日喺你隔離煮飯你食。佢啲衫褲係咪已經係佢幫你洗？佢已經係學喺度好努力咁樣，即係我睇得出佢係好努力咁喺度學湊小朋友噶啦，已經係。即係我叫佢。咁其實你係講你埋怨緊你家婆係咪？你而家埋怨緊你家婆係咪？其實你老公咁樣係算唔錯噶。我知道佢對我係好嘅，但係即係點講？我覺得我喺佢屋企係融唔入啊。
融唔入嘅就搬開啦。佢哋好排斥，即係好唔中意我。其實我睇得出，比如我家公咁啊，我即係而家我而家嘅狀態，我同埋我老公咧係一人一份工，咁係供一份抱一份啦。但係我家公家婆係唔湊我啲小朋友，因為佢覺得係女，佢覺得唔使咁矜貴啊。咁唔緊要㗎。同埋佢唔中意女，佢唔願意湊，佢話又唔係仔，使乜特登湊咁樣。咁唔緊要㗎，咁10年看婆10年看媳咁係咪啊？咁我哋唔強求人哋去點樣去湊啊，因為咧你哋生得出你就要養，你唔好諗住依賴人哋。如果媽媽幫你湊嘅，你就等媽媽幫你湊。我都明白，因為我都唔可以攞翻去俾我媽媽湊，因為我自己都有哥哥有阿嫂。咁如果我媽咪一個人湊太多個嘅話，我都唔即係良心過。咁我想問下你先生工資高定係你工資高啊？其實而家就肯定係佢高啦。如果我出翻嚟正正經經揾翻份工嘅話，我覺得我都唔會低過佢。咁你有幾多工資啊？你幾高工資啊？你先生？我先生工資有8、9千吧。好8、9千，咁好啦。我問你一句話，咁你2個小朋友有幾大？我而家個狀態，大嗰個已經8歲啦，細嗰個係5歲。你不如咁樣啊，你請個阿姨啊，佢唔肯嘅，你出嚟做嘢啊，你請個日頭喺度嘅阿姨花4、5千蚊啦，然之後咧你可以喺出邊做住嘢。我知啊，其實而家我都有出翻嚟做嘢，但係自己都係要接送啊，星期日都係要自己湊。其實我老公都同我講，如果唔想我搵份太辛苦啊，之前我要全職湊嘅時候咧，我咧就搵咗份賣嗰啲8+1嘅，即係我唔係喺嗰啲夜總會啊或者係KTV 啊club嗰啲賣嘅，我係喺餐廳啊，即係大排檔、唔緊要㗎，呢啲嘢你買得到嘅，有提成有收入咪得咯。我老公都即係點講，佢唔係唔願意湊。其實我老公話，如果佢即係老人家真係唔中意嘅時候，我哋都唔可以強求要佢湊。咁你老公講得啱嘅，強求唔到嘅。而且強求要佢湊嘅話，佢同個細路仔都唔好。即係我都會試過，有一次係咁樣嘅。我老公咧，佢去咗上班就未翻嚟，但係我咧就已經夠鐘上班啦。即係我夜晚係上8、9點咁樣嘅，同細路仔食完飯、沖完涼，跟住再出去嘅。但係講好嗰日咧，佢入8、9點都未翻嚟，跟住我放低咗個細路仔喺屋企，我同佢講：你爸爸好快翻嚟啦，你哋兩個先喺度玩。跟住咧，點知佢哋可能離開咗，我兩公婆就有啲扭計，跟住我家公家婆咧就啪啪咁樣要佢收聲。哦，所以你今日咧你就講你嘅家婆係咪？係啊，即係我覺得，即係我同我老公其實係冇感情問題嘅。我同佢即係而家為止結婚都10年啦。咁呢個咧，你話其實我知道你好難受，因為咧佢哋唔識得教隔代教育咧，佢係教唔好嘅小朋友嘅，你都知道。但係你俾得佢嘅話咧，你就預咗噶啦。呢啲咧唔係經常發生嘅事，咁你哋咪盡量少俾佢哋帶咯，係咪先？隔代教育咧，即係嗱後生輕鬆，但係隔代教育未必係一件好事嚟嘅。你不如咁樣啦，而家咧如果你同你先生暫時冇咩出現問題嘅，你捱多幾年咧，你一切都勝利噶啦，因為小朋友大個啦，你哋負擔咧亦都唔會咁重嘅，知唔知啊？我明白，即係我想講翻，好似我而家想講翻我重點啦，我家婆啊，跟住佢而家咧即係條件好啲啦，即係我老公佢退伍翻嚟咧，有啲錢嘅，跟住佢屋企咧有啲叫做股份啊，農村股份啊。我知道，我聽你把聲，因為跟住咧，我哋咧而家咧就買咗間村嗰啲公寓啊。即係合份公寓，佢係冇保嘅，但係佢就有可以住嘅，即係都叫做係你間屋咁樣啊嘛。佢而家叫我同我老公咩？你兩公婆啊簽個咩夫妻財產協議啊？跟住即係我唔明白點解要簽呢個咁嘅協議咧？跟住我哋已經你先生嘅態度係點樣先？我先因為呢間我哋而家住緊呢間咁嘅公寓啊，係寫佢老爺個名嘅，即係我老爺個名，點解嘅？佢阿爸個名嘅。因為呢啲公寓佢報嘅時候咧，我老公係未夠18歲嘅，係寫唔到佢個名嘅。哦，跟住即係淨係靠佢嗰份咧，同埋嗰啲所謂嘅股份咧，其實係買唔起嘅。跟住佢就走去咁講啊嘛，就要求咧就我老公去寫去簽啊，即係寫咁以後咧都係歸你先生嘅，咁你寫都係應該嘅。唔係噶，即係就算係佢寫，係真係寫佢個名，你應承俾我哋，其實我哋覺得冇乜所謂，但係唔係嘅，即係佢上面仲有幾個家姐噶嘛。哦，咁啊係。佢家姐覺得你寫得阿爸個名，我就有份噶啦。跟住因為我同佢媽咪，即係佢媽咪係越唔中意我嗰種，雖然我又冇。咁你不如咁樣啦，既然承擔嘅，你又驚住佢啲家姐搶嘅，咁咪叫佢寫好咯，寫好協議做好公證咯，咁樣咪得咯。
佢又覺得即係佢可能覺得我可能會對佢唔好咁樣，即係佢係唔願意寫嘅。佢覺得憑咩要咩咧咁樣？咁唔願意寫嘅，咁咪要你老公寫咯，你唔好寫咯，你問下個律師咯。咁到時候要負嘅責任都係你老公負嘅責任咯。我知道啊。即係呢啲都係老公負嘅責任啊嘛，跟住其實佢哋意思就話寫加工嘅，第日咧我兩公婆，佢意思係唔使我兩公婆還嘅，第日我哋有股份咧慢慢還俾佢，長命債長命還咁嘅意思嘅。佢要求我兩公婆咧寫個咩夫妻財產協議喎，去公證寫喎。咁我覺得我兩公婆你做乜要我寫個咁嘅協議咧？我哋又冇諗過要分開啊啲咁嘅嘢。其實佢就監管落去咯。咁你話咗啲乜嘢？我就話我唔寫，做乜要寫啊？我話你同老爺都冇寫啦，做乜我要寫啊？跟住佢就話咩去買間屋，即係佢覺得我哋嗰間咁嘅公寓啊係佢買啊嘛，因為係有村股份賣嘅，唔係全部都係我老公嘅錢嚟嘅。佢跟住我老公就話簽就簽啦，反正我都冇份。咁然之後咧，其實。我就係唔想簽咯，我覺得佢喺度針對我咯。咁其實咧，你可以做翻你自己。唔好仔，其實咧你可以做翻你自己嘅，你按你自己嘅意願得噶啦。即係點講咧？即係傷害自己利益嘅，我哋盡量咧就抽身啦。咁如果係諗唔過嘅，就交俾老公去揀。我老公意思就係。可能佢夾喺中間，我體諒佢，可能佢覺得難做咯。即係我明白佢可能覺得手心係肉，手背係肉嗰種，佢覺得佢阿媽又唔容易，我又唔容易咁嘅狀態啩。咁你冇可能係咪先？你冇可能屈就噶嘛？係啊，但係我又唔想。你話叫佢唔好買，如果係咁樣，我寧願租住啦。係啊，我覺得即係我同佢講你阿媽又唔中意我哋，點解我哋一定要喺度咧？即係佢屋企就可能覺得仔又重要咁樣。佢阿媽又唔俾我哋，佢媽又唔俾我哋出去住。第二點，我老公又可能又唔想出去住咁樣，因為我哋而家咁嘅狀態，即係我老公覺得佢都攞咗錢翻嚟買啦。如果我哋出去住，第日會唔會真係唔到我哋手咧？咁樣意思，我哋情況係比較複雜嘅。佢第一個家姐即係大嗰個啊，佢個老公係入罪㗎。哦，明白。跟住第三嗰個咧，又俾佢阿媽搞咗離婚㗎。哇！佢阿媽都俾佢阿媽逼到離婚㗎。跟住佢阿媽同佢阿爸嘅感情係唔好嘅，即係雖然我都唔理解點解佢可以生8個出嚟。一個比較強勢嘅女人啦。佢阿媽真係好強勢，佢而家仲喺市場賣緊豬肉，即係我唔講我老公細唔細大唔大啊，咁佢都起碼60幾啦，係嘛？具體幾多歲我又唔係好清楚。唔怕嘅，因為咧你同你老公嘅時間仲長啊，佢應該咧唔即係點講咧，佢唔會冇你哋咁長咯。你放寬啲個心態啦，睇下你老公最終嘅決定係點樣先啦。你哋而家諗好多嘢都係一個字，即係窮啊，貧賤夫妻百事哀啊，即係你哋比上不足，比下有餘。但係喺廣州呢個地方咧，你哋仲係算窮啲嘅。係，我都覺得係，我知道係偏窮。係啊，所以咧，你而家諗嘅係我點樣去諗辦法搵錢。當你有錢嘅時候咧，佢當你契哥咁叫肥肥聲肥你兩肥都得啊！你知唔知啊？跟住佢嗰啲親戚啊，成日又話咩？你生多個，你生翻個仔就咩會俾啲好面色你睇啊！我同你講，我唔係為咗人哋而活嘅，我為咗我自己。我而家啲經濟條件都咁差，我仲點樣生翻個啫？自己呢啲人又對自己唔好，按自己嘅生活隨性咁生活，好唔好，妹妹？明白。嗱，咁我放你落去啦，我時間都差唔多啦。多謝你，小圓姐姐，同你講完我都開心好多。加油啊！好嘅，再見。送首歌俾你啊！